我嘅弟子們，黃昏好啊！今日咧清明嘅小 live 啦，想教睇下啲資訊類型嘅嘢啊。咁大家每一日咧喺市場上面都會好多唔同嘅新聞啦。其實 time and surfing 係啦，咁我想教下大家，喂點樣睇新聞咧？自從阿聰聰咧上任之後咧，大家發現咧，我哋啲新聞咧快過走馬燈嘅，咁啊而且咧好容易咧會跌入呢個分析嘅陷阱啊。OK，咁啊，第一隻想同大家講下美股啦，Tesla 啦，呢個新聞係啦，每日都見到呢個牛牛嘅20大啦。咁第一隻就係 Tesla 啦，收高係5.33%嘅，係啦，琴日係呢個星期三晚啦，成交580億美金嘅。咁啊，星期三有消息傳出就係話Elon Musk 擔任高級顧問生涯好快完啦，咁亦都就係話核心圈子啦，好快會翻去車嗰度啦。咁其實長期以嚟咧 ，Tesla 就俾人串佢係不務正業嘅，咁啊導致到咧嗰個嘅車嘅銷售又唔掂啦，好多嘢都唔掂啦。咁同埋佢搞好多啲炒人咧，令到個市場情緒係非常之差㗎。咁啊 Q1 個汽車交付量336000架啦。咁其實我想講呢一件事咧，就係話大家喺翻嗰個嘅市場嘅時候咧，唔好本末倒置。OK， 點解唔好本末倒置啊？因為你要揾翻問題嗰個核心先，係啦。美股方面揾翻問題嗰個核心先。核心就係話佢嗰個嘅毛利率一直都係跌緊啦，新款欠缺車啦，跟住無啦啦加關稅啦，跟住中國車崛起啦 competitor 又弱啦，咁所以其實呢啲先係核心咯。佢只去做唔做嗰啲咁嘅叫做統籌啊、領導呢啲係花邊嘢咯。所以其實你見到一件事就係話，當佢呢啲股份咁樣升上去嘅話咧，佢會有一個嘅瞬間嘅回落嘅，OK， 即係佢有個瞬間回落啦，或者好似煲水新聞，煲兩嘢又跌翻落去咁樣嘅，係啦，呢一個亦都係佢哋經常會見到嘅情況啦，OK， 經常會見到嘅情況啦。咁大家面對呢啲股份嘅時候咧，最緊要認清問題嘅核心㗎。嗱，你見到最近喺300蚊，其實呢個好大阻力嘅，300蚊樓下都係可以㗎，係順住個勢去做淡倉咯，O 唔 OK 啊？即係順住個勢係繼續去掃淡倉咯，而唔係話咩啊？而唔係話聽少少消息就去做翻。所以其實認清真相，大家第一個點要知道啦。好啦，咁第二隻 Nvidia 就係話佢嗰個嘅成交方面咧係啦，咁咪都係偏大啦，仲有就佢有個仔啦 ，OK， 咁呢一個嘅話其實你都可以留意翻，咦原來佢嗰個嘅消息面就係呢啲啦，同埋佢而家有一個嘅根源性嘅問題就係去搞嗰啲關稅會影響到晶片咧，係啦，呢一啲嘅話其實你都係要知道翻佢係實質上影響到佢嗰個嘅消息咯。OK， 即係你實質上呢樣嘢影響到佢嘅消息先至做翻咯，而唔係話聽到啲重複性嘅消息啊，又真係做翻。咁所以嚟講咧，你小心啲。仲有就係近期關稅嘅新聞咧，大家係會經常係會喐到噶。咁而最慘一定係蘋果啦，呢啲啦，係啦。點解啊？因為佢加關稅加越南啦，加柬埔寨40幾喎，係啦，對兩關稅咁咪食晒屎咁樣啦。咁蘋果呢個就最麻煩嘅。咁嚟緊蘋果亦都係一隻美股方面關稅極度敏感嘅嘢啦。因為無論印度26%，越南46%食到正，係啊，舐晒屎咁樣啦。OK，咁另外啦，佢唔會俾任何貨品去豁免關稅嘅。咁即係叫 Apple 係硬食啦。咁 Apple 個市場係俾呢一個嘅華為啊、小米搶緊噶嘛。哇！你仲叫硬食喎，咁咪食蕉咯。OK，咁仲有就係話點解印度好似冇份？因為印度本身關稅已經好高噶啦。OK，佢已經好高噶啦。咁仲有就係話你係要知道翻。佢呢樣嘢化解嘅話咧，化解唔化解都係好麻煩，OK？咁啊，泰國同馬來西亞咧36同24都好麻煩嘅，韓國都係25，即係呢壇嘢咧 ，Apple 咧食到啪啪聲啊，OK？正面、橫面、側邊都食晒屎咁樣，咁所以嚟講呢個大家係必然要係小心啲嘅，OK？即係呢個你係要必然好小心啦，係啦，即係有一個嘅境地喺度啦，佢係會有一個好大嘅波動性喺度啦 ，OK， 咁仲有啦，呢一個嘅股份啦，譬如呢啲車股啦，嗱，
關稅都影響到佢喎，關稅可能會影響到個動態嘅噃。咁仲有啦，其實三大美股指數咧都穿晒位啊！爆炒 Live 同學仔就教咗你哋點樣去做翻啦，OK？點樣去做翻佢哋嗰個嘅位啦方面啦，咁呢啲都要小心啲，OK？即係啲小心啲佢方面，同埋個 VX 嚟講咧都係偏大嘅，OK？都係升緊上去啦。咁呢一個嚟講，你哋都係有個心理準備，佢嗰個嘅波動性係會高啦，同埋波動性係會大啲啦，夾住晒啲磅啊，夾住晒啲嘢啦。仲有就係話啲關稅嘅消息咧，係必然會係不停咁樣彈出彈入嘅，大家唔好覺得佢係會有一個單邊性嘅嘢咯，OK？唔好覺得佢有單邊性嘅嘢啦，同埋你唔好覺得佢係會有一個冇方向性嘅嘢咯，係絕對係勁有方向咯。我冇 OK 俾我 OK 我先，係啦，即係勁有方向啦。仲有就係話佢行得嚟都係會非常之有性格啦。咁呢一啲嚟講，你都係要有一樣嘢係要知道翻嘅，OK？即係你一樣知道翻，哦，原來佢超有性格，同埋佢超有嘢嘅。咁呢啲嘅話，你都可以有個諗法咯，同埋個 thinking 咧係要諗咯。如果唔係嘅話，你就會可能變咗傻座仔咁樣咯，明白？即係你冇諗住錯邊係會有結果咯，係啦。仲有呢個 VS 一高嘅話咧，佢嗰啲期權 IV 又會大啦，仲有我哋夜期嘅都係會大啦，同埋而家係等緊有個商務部嘅話咧還佢拖啦。咁如果你還佢拖嘅話，我相信係啦，相信咧佢三件事都係會行得超快嘅。咁啊仲有啦，啲期權方面啦，係啦，大家小心啲。下個禮拜同埋仲有下個禮拜嘅話，我哋今個月嗰個交易數目冇咁多㗎，係啦，冇咁多㗎。咁呢個嘅話咧，你留意翻啲假期啦，譬如今日係結算期權啦，咁呢啲嘅話咧，大家都係要及實咯，唔好話甩別咯。同埋最緊要喺 VIC 群組咧跟住阿姐，係啦，咁就會睇得翻好多嘢啦。下個爆炒 Live 未定日子嘅 ，OK 係啦，但係咧今個月嘅美股班同埋爆炒 Live 咧都要做到啦 ，OK？咁啊大家繼續努力加油，1對1準備開始報名咧，把握睇未？楊雪萍，拜拜。